今日4月22日，我嚟咗銅鑼灣，而家行緊波斯富街，諗住去一間英式嘅牛扒餐廳，就食佢個 Flat Iron Steak 嘅。咁而家途經咧就係利物浦，行過啲咧就係電信盈科。咁我而家咧就到噶啦。已經到達了希慎道，找到我要找的餐廳。現在就叫了一個 Flat Iron 的 Steak 還有一個黑松露薯條，就是一罐 Coke Zero。 個餐廳已經上來了，賣相非常之靚的。我是要了五成熟的，你看看啲牛扒幾靚，同埋都有個蒜嘅蒜蓉蒜子咧，係送翻俾我嘅。啲牛扒咧非常之好味啊！咁同埋咧，個黑松露薯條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噶。因為我哋先啦。以下咧就係 scan 出嚟嘅 menu 俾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睇啊！請分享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啊！